東區170幾方嘅大平層，竟然200幾個就可以攞低，竟然比4代宅足足平咗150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振少。今期點解要介紹呢套樓呢？因為我覺得佢性價比實在太高啦，比4代宅平咗150個。出嚟呢個門口，照樣係俾你做咗一個獨門獨戶嘅呢個空間，全部都可以俾你使用嘅。關鍵仲有佢呢度係有窗嘅，再加上呢落雨係可以關窗，你係唔需要擔心呢度做咗鞋櫃呢。淋雨入嚟呢度做鞋櫃或者種2盆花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入到嚟呢度呢，都係一個子母門交付俾你嘅。咁嚟到呢邊呢，係做咗一個可以幫你做一個乾濕洗衣機嘅晾衣服都可以晾喺呢度嘅，因為呢度係朝東一個位置，早上有個太陽。呢個客廳真係大啊！你中意沙發擺呢度又得，擺呢邊又都得。咁過到嚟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置，呢度完全係可以擺一張圓台，12個人都冇問題啦。咁呢個廚房呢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呢亦都非常之夠用嘅，倒台啊乜嘢全部都配齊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呢間屋宅呢，佢係做咗左右兩邊分區嘅一個佈局嘅，做咗5個房間、4個衛生間、3個套房。咁從右邊開始介紹，嗱呢度呢係其中一個房間，咁呢個房間入嚟呢，呢度完全係可以做衣帽間嘅，一排衣櫃都冇問題嘅。入到嚟呢，就係其中個套房嘅衛生間，咁呢度望出去呢，就係我哋嘅東區嘅景觀。嗱，遠處高嗰度呢，就係天翼國際，咁呢個位置呢，去天翼國際呢，都係10零分鐘，去富日城呢，都係5分鐘嘅車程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嚟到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呢，望出去下邊呢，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綠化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度呢，係做咗個公共衛生間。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呢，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呢，又係其中一個房喎。咁呢個房呢，望出去呢，都係小區園林嘅。點解要介紹呢套樓呢？呢套樓27年就有嗰個旗江新城地鐵站通車，咁仲有咧呢個小區咧，亦都有恆溫泳池，有室內嘅標準嘅健身房。咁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套房嚟。咁呢個套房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你擺張床放個衣櫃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朝東嘅一個方向，早上個太陽咧係從呢邊升起曬落嚟，非常之舒服噶。咁我哋依家睇睇個主人房咧，呢度咧就係擺衣櫃。咁主人房入到嚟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。咁呢個衛生間咧唔錯喎，佢係冇直接對住床嘅。咁呢邊咧完全就可以做一個超級大嘅衣帽間啦。咁呢個衣帽間咧都係有窗嘅，所以成間屋入嚟佢個採光通風都非常之好。咁個床放喺呢度嘅話咧，你望出去呢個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㗎。點解推薦你哋過嚟呢度呢？因為佢呢度依家賣嘅價錢比4代宅咁大個面積嘅話，足足平咗150萬。關鍵仲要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即入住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啲我現場帶你係咯。